平时咧上嚟商台咧都会有个爱相随嘅 Patrick 喺度嘅，做咩今日见唔到佢嘅咧？我大个女啦嘛，自己嚟啦，系啊，唔系，其实佢最近有舞台剧喺内地，咁所以就掉低咗我咯。哇，捉咗佢一个月嘅喎，系啊，冇错冇错。点啊，系咪挂住佢挂到咧？我有相思病啊，系咪？佢一离开咗我即刻病啊，系咩？真系病咗，真系病咗。哎呀，因为佢冇喺隔篱照顾住你。唉，系啦，照顾不周啊佢。有冇留翻嗰个闹钟俾你啊？冇，嗰个就系相思嘅风雨中。系啊，系啊。不过咧，见到 Suki 咧同系邓建宏咧，就真系打风都打唔甩噶啦。喂，今年就将会都拉埋天窗嘅，都有呢个计划嘅，定咗日子嘅啦。其实系未定年份，系年份，定咗都系2017年嘅，系2017年，系咩月份啊？当你讨论人情先啊嘛。其实有几个日子。但真的要看個場地有冇咯。哦，你諗住 book 紅館啊？唔係，咁又真係差唔多嘅，講真，好難 book 啊！我冇諗過係咁難噶。係教堂定係係即係飲宴嘅地方啊？即係啲 ballroom， 好誇張啊！係咪啊？即係已經係滿，即係尤其是咧揀好日子啊嘛，係啊，係啊。咁但係自己籌備成點咧？而家？都 OK 嘅，因為我哋都唔係話好大搞，咁就係好低調地簡簡單單嘅食飯咁樣啫。第一次有好多好多啊，咁啊，亦都喺舊年2016年裏邊咧進行咗一啲啦，係嘛？係。咁啊，仲有啲咩嘅第一次你係諗住奉獻俾自己或者奉獻俾樂迷嘅咧？哇，太多啦！咁我梗係好想再一次咁去用其他樂器去表演啦，因為上一次演唱會其實我彈咗琴。咁啊，我想多啲唔同嘅嘗試，就係譬如我再第一次去搞一啲户外嘅音樂會啦，即係我都會有咁樣嘅構思。咁當然只不過係諗緊，係咯，成個 style 都會幾唔同嘅喎。係啊，好 chill 嘅，我覺得咁樣係好開心嘅一件事。你一定係有一啲曾經好正嘅經驗，所以先諗下，不如下一次我都試下做一個户外嘅音樂會喎，係咪？我喺台灣真係去過一個沙灘式嘅。是即是是不是肯定的，是啦，不知道哪个了，不是那个。但是他就真的气氛很好。是啊，即是你想在阳光沙滩，是啊，很正啊。那些人即大家拎着一些酒杯又吃下东西，我很开心。那会不会将音乐变成一些 rock 味，到时都可以表演可以唱。其實我哋不嬲都好想嘗試噶，係咯，希望下年。因為 Patrick 本身自己都 band 底噶嘛，係啊，咁其實佢加埋你，其實佢好多元化㗎，係咯，係啊，所以我喺我面前讚你，所以唉，唔好意思，借啲意添，閃親啊俾佢呢啊，哎呀，咁我真係想接觸多啲唔同嘅。但我真的想看你即下一次多一些两公婆一起在台上互动一起做音乐会，我觉得这个可以 很容易感染到台下的朋友。是啊，因为现在在网上又好或者见到你们做访问的时候都好，都觉得这一对是很 sweet 啊，很开心啊，大家见亲到。哎、会不会真的舞台上面有你们一 pair 的演出呢？一定会有机会，但是几时呢就老公话又卖个关子先啊。